大家好，Hello everyone，大家好，歡迎嚟到屯門市廣場呢一度啦，出席賽馬會社區7人欖球計劃嘅開幕禮啊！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 Diamond 郭凱儀。萬眾期待嘅國泰匯豐香港國際7人欖球賽咧，會喺4月舉行，而香港賽馬會咧已經係連續第5年成為呢一項年度體壇盛事嘅官方社區合作伙伴。咁香港賽馬會啦，係為咗令更多市民有機會去體驗呢一項盛事啦，特別推出咗賽馬會7人欖球計劃嘅系列活動，而打頭炮呢，就係上個禮拜舉行嘅賽馬會多元運動體驗日啦。呢一個活動呢，係成功將運動精神帶到去護老中心同埋特殊嘅社區學校，等唔同群體嘅市民呢都可以親身參與，感受到咧運動帶嚟嘅樂趣同埋活力㗎。咁活動呢，亦都邀請咗多位嘅精英運動員啦，去親臨現場，同參加者啦係分享佢哋嘅經歷同埋故事。除咗今日嘅賽馬會精英運動員分享會暨嘉年華之外啦，嚟緊呢，我哋仲有小型欖球表演賽、7人欖球賽、學校導賞團同埋社區7人欖球賽體驗日，真係咧非常豐富㗎。咁今年呢，我哋係總共同多達15位嘅精英運動員合作啦，佢哋咧係分別嚟自欖球、足球、籃球、劍擊，當然啦唔少得仲有賽馬啦。咁呢2日呢，我哋都邀請咗6位嘅精英運動員嚟到現場，同大家咧係分享佢哋作為運動員生涯嘅一點一滴，透過自己嘅經歷咧，俾大家知道支援網絡嘅重要性㗎。咁除咗分享之外咧，大家都見到我哋現場咧有好多嘅體育攤位，咁多位咧都可以透過呢啲攤位咧去了解同埋認識咧唔同嘅運動項目啊。講到呢度咧，我哋咧用熱烈嘅掌聲，有請香港賽馬會慈善事務總經理體育何麗嫦女士上台致歡迎辭。May we now invite Ms. Cora Ho, Executive Manager of Charities Sports from the Hong Kong Jockey Club Charities Trust, to deliver her welcoming remarks. Cora, please. 早上好，大家屯門嘅街坊，大家嘅朋友，好高興今日嚟到屯門市廣場，我哋分享我哋嚟緊嘅一系列嘅活動。原來我先講英文先，好唔好？ Good morning, Chris, James, Ben, ladies and gentlemen, distinguished guests and dear fans. It's my great pleasure to welcome you all to the Jockey Club Elite Athletes Sharing Session come Sports for All Carnival. This year marks the 5th consecutive year that the Hong Kong Jockey Club proudly serves as the official community partner of the Hong Kong Sevens, a milestone that underscores our enduring commitment to our partnership with Hong Kong China Rugby and this iconic tournament. Rugby has a profound impact on our community, inspiring unity and resilience, and our collaboration with Hong Kong China Rugby and Rugby for Good reflects our shared belief in sports power to unite, inspire, connect, and uplift people across Hong Kong, including Tuen Mun, Tin Shui Wai, and Yuen Long. I'm thrilled to see this vision come live again, once again today. May I now continue the sharing in Cantonese? 今年亦係香港賽馬會連續第5年擔任香港國際7人欖球賽嘅官方社區合作伙伴。多年以嚟呢，香港賽馬會透過支持賽馬會社區7人欖球計劃，推動欖球走入社區，睇到唔同嘅年齡同埋背景嘅市民呢參與其中。我哋亦特別歡迎呢屯門區嘅市民呢參與我哋嘅欖球嘅活動。今年馬會繼續支持賽事期間嘅多項活動，包括咩呢？4歲至12歲嘅年輕球員呢，將會喺我哋啟德體育園主場館舉行小型嘅欖球表演賽，而7人欖球賽嘅學校導賞團呢，亦會讓學生呢認識到體育精神同埋賽事背後嘅故事。更加有嘅呢，就係我哋會送出總共4500張門票俾我哋嘅基層同埋我哋嘅社區嘅社群，讓大家咧親身感受呢個國際賽事嘅激情同埋能量。而今日嘅賽馬會精英運動員分享暨嘉年華呢，係計劃嘅一大亮點。現場設有好多嘅遊戲嘅攤位，
讓大家可以咧一齊玩、一齊認識欖球同埋各類嘅其他運動。現場咧亦有一定要介紹嘅就係中國香港7人欖球隊，亦有我哋嘅精英運動員同埋騎師會分享佢哋嘅成長故事，讓大家咧一齊咧感受、分享運動嘅樂趣，從而咧大家一齊啟發呢個運動之旅。展望未來咧，香港賽馬會會繼續同中國香港欖球總會同埋欖球成長基金攜手，我哋會透過多元化嘅活動咧，提升年青人嘅領導能力同埋尊重他人嘅精神。而計劃咧亦會涵蓋女性嘅專屬項目同埋咧係教練培訓等等。我哋希望鼓勵更多人投入呢個欖球嘅運動。我喺度衷心感謝中國香港欖球總會、欖球成長基金、運動員同埋各位義工。各位義工，我知道今早好早已經嚟咗啦，多謝晒你哋嘅參與同埋你嘅熱誠同埋你嘅熱烈，幫我哋一齊推動呢個運動之旅。同時呢，我亦更加感謝今日嚟到呢度同我哋一齊玩嘅市民對香港賽馬會嘅信任。剛才呢，我見到一個我諗都幾年長嘅伯伯，佢同我哋一齊玩遊戲。佢喺邊度玩呢？佢由我哋後邊嘅一路嘅欖球一路玩，去到足球。多謝晒你阿伯，希望你仲係喺度啊！如果未飲早茶嘅時間，一陣間再翻嚟。我哋其實香港賽馬會呢，憑藉我哋獨特綜合嘅營運模式呢，我哋將賽馬同埋相關嘅服務所得，我哋轉化為稅收、慈善捐助同埋就業嘅機會，以回饋社會。我哋亦支持咧體育等慈善嘅項目，希望咧建設更美好嘅香港。The Club's continued support for sports program, like all our charity donations, is made possible through our unique integrated business model, where racing and wagering generate tax contributions, charity support, and employment opportunities for the community. Looking ahead, we are excited to deepen our partnership with HKCR through community programs, instilling sportsmanship and leadership, plus opportunities for women and marginalized groups. As we gather to celebrate today, may all you find inspiration and joy in sports power to unite us all. Wishing everyone a fun and enjoyable day. 喺度希望大家市民都可以有一個好愉快嘅週末。記住，我哋有一個好精彩嘅嚟緊嘅香港7人欖球賽。多謝大家。Thank you， 唔該晒 Cora 咧，精彩咧，同埋好詳細嘅分享。咁頭先 Cora 都提到咧，香港賽馬會咧喺呢一次嘅7人欖球賽咧，係會送出4500張咧嘅門票，4500張嘅門票啦，俾基層學生啦，同埋一啲嘅有需要嘅家庭。咁我哋都喺度俾啲掌聲 Cora 同埋咧香港賽馬會先。跟住落嚟呢，我哋有請中國香港欖球總會主席 Chris Brooke 上台致辭，有請 Chris。May I now invite Mr. Chris Brooke, Chairman of Hong Kong China Rugby, on stage to give us a speech. Chris, please. Thank you. Good morning, everybody. What a fantastic turnout here at Tuen Mun Town Plaza. It's brilliant to see the energy and excitement for rugby already building here in the new territories. As you'll no doubt be aware, in just a few weeks we'll witness a truly historic moment for Hong Kong sport. The world-famous Cathay HSBC Hong Kong Sevens will be celebrating its 50th anniversary at the magnificent Kai Tak Stadium, which became the event's new home in 2025, as we welcomed over 100,000 fans over 3 days of Sevens magic. In what promises to be the biggest and best Sevens yet, the 50th anniversary is a landmark occasion that provides the perfect springboard to celebrate the rugby community that makes it all possible. And there is no better place to do that than right here with all of you. A cornerstone of that community is our long-standing official community partner, the Hong Kong Jockey Club. Today we are incredibly proud to be celebrating the 5th consecutive year of this vital partnership. Their support for Hong Kong China Rugby and our official charity Rugby for Good has been nothing short of transformative. It directly powers a key pillar of Hong Kong China Rugby strategic plan to maximise the societal impact of rugby. This year we are also thrilled to launch a 3-way partnership with the Hong Kong Jockey Club and Hong Kong Football Club. This expanded partnership means that Hong Kong's Rugby Week will kick off with the official announcement of the Hong Kong China men's and women's Sevens teams at the Sha Tin Racecourse Parade Ring on Sunday the 12th of April,
before the race meeting on Wednesday the 15th of April moves to the iconic Happy Valley track and blends a rugby theme into the thrill of racing. This year, the impact of our Jockey Club programs has been broader than ever. As we build towards the 50th Sevens, we've expanded our outreach beyond our school programs to connect with the wider communities across Hong Kong. It's a testament to our belief that the spirit of rugby, its values of passion, solidarity and respect, can resonate with and inspire everyone. I want to give a special thanks to our partners, the Sino Group. Their continued support has been instrumental in helping us move our carnival to Tuen Mun Town Plaza, allowing HKCR to connect with new communities and families here in the west of Hong Kong. We are also deeply grateful for the ongoing success of the Jockey Club Sevens School Tour and the Sevens Experience, which provides thousands of tickets for local students to witness the event firsthand. And finally, I want to highlight the Jockey Club Mini Rugby Showcase. It is inspiring to think that many of the Hong Kong China players that we cheer for at the Sevens once started their journeys right there in that very showcase. It is a powerful testament to the lasting impact of these initiatives. They are the foundation upon which the future of rugby in Hong Kong is built. Thank you all for being here today. Have a wonderful day, enjoy the carnival, and get ready to cheer. And then in April, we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all at Kai Tak as we celebrate our half century and of course look ahead to the next 50 years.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Chris。唔該晒 Chris。咁 Chris 頭先都提到咧，其實今年香港國際七人欖球賽咧已經係50週年㗎啦。因為咧佢係由1976年就開始啊。以前呢係一日嘅賽事咧，到而家3日啦，一共吸引咗超過10萬人入場嘅賽事啦。咁絕對咧係一個香港體育界嘅里程碑啊！咁今日咧喺屯門市廣場搞緊呢個嘉年華咧，亦都正延續 Chris 所講嘅精神，將欖球帶入社區，聯繫咧更多新嘅面孔同埋家庭咧，等大家一齊投入七欖，投入運動。咁一個月咧，即係4月嘅時候咧，大家就記得一齊去啟德咧，一齊見證呢一項嘅年度盛事啦。最後咧，我哋有請橄欖成長基金主席 Ben Harris 為我哋致辭。May I now invite Ben Harris, Chairman of Rugby for Good, on stage to give us a speech. Ben, please. Thank you, Jo-san. Good morning to our distinguished guests, partners, athletes and friends. What a wonderful atmosphere we have here this morning in the heart of the New Territories. A special thank you to Cora for your inspiring words. To Chris and the entire team at Hong Kong China Rugby, thank you for your partnership in making our shared vision a reality. On behalf of Rugby for Good, I want to begin by expressing our deepest gratitude to the Hong Kong Jockey Club. As Chris mentioned, this year marks a significant milestone, the 5th year of your unwavering support for our community programs. Your belief in sport as a force for social good has been a bedrock upon which we've built life-changing opportunities for thousands across Hong Kong. For 5 incredible years, you've been a true partner in changing lives, and we thank you. Today's carnival is another example of that unifying spirit. We're in a new neighborhood this year. We've moved from Olympian City to vibrant Tuen Mun Town Plaza, bringing the excitement closer to communities in the west of the city. We're so grateful to our long-standing partners, Sino Group, for their continued support and for helping us make this move possible. It reflects our shared commitment to bringing the power of sport to every corner of Hong Kong. In the past month or so, we've been very busy. We've been out in the community, visiting elderly homes and special schools, using this event as an opportunity to engage with them and do what we do best at Rugby for Good. These visits have reinforced our belief that sport and connection are for everyone. They've also inspired the theme of this year's carnival, Support Network. Because whether you're an elite athlete or a child picking up a ball for the first time, success is built on people around you.
Starting today, our Jockey Club Sevens community programs will roll out the following. The Jockey Club Multi-Sports Shared Learning Experience continues to blend team sports with individual sports, teaching resilience and creativity. Our elite athlete sharing and multi-sports carnival is here today at Tuen Mun Town Plaza. We hope you'll connect with athletes like Kado and Melody, who will share lessons on perseverance and the mindset to turn setbacks into strengths. And we'll celebrate the 50th birthday of the Sevens at the magnificent Kai Tak Sports Park. We'll again open doors for families from across Hong Kong to experience the magic of the Sevens, not just as spectators, but also as participants. And these programs are about more than sport. They're about equity, inclusion, and giving every child, regardless of background, the chance to grow through play. To the Hong Kong Jockey Club, Hong Kong China Rugby, Sino Group, our volunteers and our ambassadors, thank you for being champions of this cause. As we enter the golden 50th Sevens, let's carry the energy of this carnival forward. Let's ensure that in this landmark year, sport isn't something we just watch, it's something that we live together. Thank you, Dodger. Enjoy the carnival. Thank you, Ben。唔該晒 Ben。咁正如 Ben 所講呢，我哋咧由奧海城嚟到屯門市廣場呢度咧，其實順和集團咧一直都鼎力支持啦。等我哋咧可以將運動嘅精神咧帶到嚟新界西呢一個社區度咧，可以令到更多市民啦同埋年輕人咧接觸欖球呢一項嘅運動啊。咁今日嘉年華主題支援網絡咧，正正就呼應咗 Ben 嘅精神。無論係精英運動員啦，定係第一次接觸欖球嘅小朋友啦，都係靠身邊嘅人咧撐住。咁計劃嘅3個重點項目咧，亦都會隨即展開㗎啦。包括賽馬會多元運動體驗日，將運動咧帶到去護老中心同埋特殊教育學校，以及係精英運動員分享會暨嘉年華。咁我哋咧在場都有青人欖球運動員 Kadu 啦，咁我哋咧仲有咧 Melody 等等咧，會同大家分享支援網絡嘅故事，以及咧係社區七人欖球賽體驗日嘅，等一家大細男女老幼咧都可以親身參與呢一個50週年嘅體壇盛事。再次多謝香港賽馬會啦，同埋橄欖成長基金嘅攜手合作，等咧運動咧可以真正成為促進社會共融嘅橋梁啊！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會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開幕儀式㗎。After the speeches, let's officially kick off the ceremony. May I invite our distinguished guests of honor to come to the stage, please. 咁佢哋咧手上咧將會係分發咧每人一塊嘅 puzzle 嘅。Please each take hold of a block of values and place it into our collaborative pillar. 咁各位手上嘅拼圖咧，我會逐位邀請大家咧係放入去畫框入面嘅。首先我哋邀請 Chris，May I first invite Chris to put your puzzle into this pillar. And then next we have Ben. Please you put your puzzle on that. 跟住咧，我哋邀請 James 咧可以放咧手上嘅 puzzle。May we invite James to put the puzzle. 跟住咧，我哋會邀請 Rocky， 請咧將你嘅拼圖咧放上呢一個畫架上面啦。然後咧，我哋 Kadu 咧就可以準備啦。係啦，就可以咧放你手上嘅 puzzle 咧上去。咁最後咧，我哋都有請 Cora 唔好放住，因為咧我哋會一齊數3、2、1咧先至放上去嘅。Let's count down together and Cora, please put the puzzle on that. Let's count down together. 3, 2, 1. 賽馬會社區七人欖球計劃正式開始。Let's drive for our community. 等我哋透過欖球啦，同埋唔同嘅運動項目咧，一齊去聯繫社區，攜手創建一個共融嘅社會啊！咁呢個時候當然要影翻張大合照啦。Let's take a good picture together. Please look at our official photographer with the blue shirts. 跟住咧，我哋咧仲有呢一位黑色衫。One more good picture to commemorate
commemorate these moments. Also our media friends. Okay. 好，差唔多啦，大家都 please stay on stage。跟住咧，我哋都希望可以邀請埋我哋嘅合作伙伴、嘉賓同埋運動員咧上台去影翻張嘅合照嘅，包括橄欖成長基金董事會成員 Jill Miller 女士、Miss Jill Miller Board Member Rugby for Good、中國香港劍擊總會總幹事高憲希先生 Mr. 高憲希 Secretary Director Fencing Association of Hong Kong China。香港青年協會副總幹事呂慧蓮女士 Miss Alice 呂慧蓮 Deputy Executive Director Hong Kong Federation of Youth Group， 以及係中國香港足球總會總幹事張炎友先生 Mr. Charles Zhang General Secretary Football Association of Hong Kong China。 大家咧可以望望台下嘅攝影師先 ，Let's take a group picture together with our official photographer, also our media friends. And may we give a thumbs up together to commemorate such moment. 好，我哋繼續望望我哋後面嘅朋友先。OK，Thank you everyone， 唔該晒咁多位，請到台下就座。May I invite all our guests, please take their seat for a group photo together with all the audience。咁而家咧，我都邀請我哋嘅攝影師啦、傳媒朋友咧，可以麻煩去到台上面，因為咧，我哋會同台下嘅嘉賓同埋朋友咧係一齊影張嘅大合照。當然咧，就仲有我哋賽馬會嘅吉祥物。咁我哋咧都會喺台下咧同大家咧咁多位嘉賓朋友影一張嘅大合照嘅。好，咁我哋大家 ready 好咧，我哋就可以望望我哋大會嘅攝影師先。好，我哋俾多少少時間後面嘅朋友仔。OK， 好，我哋俾多少少時間，我哋咧去影一張嘅大合照。Okay, are you guys ready? Yeah? Okay. You ready? I know. 3, 2, 1, cheers! Okay, big smile. One more. 3, 2, 1. Okay, other media friends here. One more here, please. And then we also have a video here. Okay, let's count down together. 3, 2, 1, yeah! Awesome, thank you. Okay, thank you everyone. 唔該晒咁多位主禮嘉賓、體育總會嘅代表咧，以及係運動員。同時咧，再一次多謝我哋今日嘅場地贊助信和集團屯門市廣場咧，提供咗一個咁好嘅地方咧，俾大家與眾同樂㗎。咁開幕儀式結束之後呢，我哋陣間呢就會有一個賽馬會精英運動員分享會嘅時間嘅。咁大家呢喺12:10呢就會開始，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呢個時候呢，大家都可以去到現場嘅攤位同埋展板啦，去參觀下啦。咁陣間呢，我哋都會有一個星級運動員嘅分享會。咁陣間呢，我哋呢度會再見 ，See you later， Thank you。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賽馬會友情達陣欖球計劃嘅 Community Fun Day， 大家可以趁下呢個機會咧去認識下唔同嘅學校嘅人啦，唔同語言嘅人啦，或者唔同背景嘅人啦。
同多咗小朋友玩啊，關係好咗嘅，多咗好多親子嘅時間，着重佢哋同其他同學仔嘅相處啊。未參加之前，我成日會覺得佢會好容易敏陣啊，有少少事佢就會發脾氣啊。參加咗今次欖球班咧，對於 Benjamin 係多咗認識嘅。經過咗呢幾堂啦，發覺佢會有少少耐性啦，開始改變嚟講就係起碼就係大家做多咗運動，有個親子時間去跑下，咁關係好咗嘅。自從有咗呢個活動，有多啲時間同佢傾偈，一齊落場一齊玩，大家感情會好啲咯。我參加咗呢個欖球班之後，我覺得我有多啲耐心。之前我同爸爸傾偈得唔係咁好，但係而家咧就傾偈得好啲。最深刻我會係第一堂咯，因為第一堂嚟到見到大家都係好亂啊。過咗呢8堂之後，話原來而家小朋友一聽到個嗶嗶嗶嗶，佢哋就會識得自己出去集合啊，同第一堂就有好大嘅分別啦。同出邊其他嘅興趣班，我覺得最大唔同嘅就係呢個課堂教練嘅指引啊，或者係同其他同學仔嘅相處啊，會比出邊更加友善啦。咁同同學嘅聯繫會更加好。除咗係返學老師教之外，原來喺出邊運動啊嘅教練都可以教到佢啲人生道理咁樣。歡迎嚟到我哋2025年中國珠海賽馬會友情達陣欖球計劃交流團。咁今次咧其實唔單止係一個運動嘅交流嘅，都係一個文化碰撞同心靈嘅連結嘅。感謝珠海市廣東實驗中學金灣學校附屬初中啦、紫荊中學同埋珠海市文園中學嘅，佢哋嘅參與咧，令到呢個活動咧更加充滿意義。
I think the program has really helped our students as a multicultural school to communicate with each other. It has made them more relaxed in a classroom setting, having fun during rugby trainings. They learn how to communicate with each other effectively and how to understand each other's differences and to work better together. 我覺得呢個 program 其實佢最主要其實係同好多唔同嘅背景嘅同學仔，例如可能佢哋嘅文化背景唔同啦，或者佢哋嚟自唔同嘅地方啦。大家雖然語言不通啦，咁但係都會透過欖球，我哋可以認識更多唔同國家嘅文化啦，或者可以認識更多身邊嘅人。It made me a bit more confident with communicating with people in my team because I don't speak Cantonese that well, but I'm learning a bit. I can practice a bit with them, and it just helps out a bit. So I was really confident when I first got here, as it was really fun how I got to speak my second language while doing my favorite sport. I really loved it. 因為我哋學校都有幾個嚟自非華語嘅學生啦，佢哋都會嘗試同我講中文，之後我都會嘗試同佢哋講佢哋嘅語言，我哋英文同埋烏都語。見到啲學生咧，佢哋本身咧都主要係講英文嘅。咁例如佢就算 even 佢出去買嘢食咧，都唔係好識講廣東話啦，亦都唔係好肯嘗試嘅。咁但係我見到呢個活動咧，令到啲學生去認識到唔同嘅朋友啦，亦都嘗試去講佢哋嘅 language 啦。咁我相信對佢哋融入社會啦，或者係將來佢哋嘅工作啊，都會有幫助。Hello， 屯門嘅居民，你哋好啊！我哋5分鐘之後咧就會有一個精英運動員嘅分享會啦。咁喺分享會入邊咧，
大家經歷咗3次嘅 training 啦，再加呢4日嘅一個 tour 啦。首要條件我哋要多謝 JC 啦，我哋喺呢個 tour 裏邊 objective 啦，咁就係 friendship 啦，同埋認識唔同地方嘅一啲文化啦。經過我哋3日嘅 training 之後，我哋係即係大家熟咗啦，我哋學識要去尊重，同埋我哋去認識咗馬來西亞當地嘅文化啦。我覺得最重要係 willing to learn and improve。覺得我哋要互相包容啦，因為同埋互相尊重。好，呢啲咧其實都係我哋教練啦，同埋職員，同埋成個 program 咧最想睇到嘅嘢嚟嘅。性格其實每一個人咧真係好唔同，好唔同，好唔同，嚟自唔同嘅背景，但係其實佢哋每一個人嘅包容真係好好。呢個 program 嘅主旨就係要大家去接受對方嘅缺點啦，做得唔夠好嘅地方啦。我覺得呢個成個 trip 包括埋 training 呢啲咧，其實我覺得真係成個 trip 我真係好開心啊！即係我哋打緊比賽嗰陣時，我係直情係見到係成隊 team 係真係咁笑住咁打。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賽馬會友情達陣欖球計劃社區體驗日。咁今日我哋準備咗豐富嘅遊戲攤位啦，同埋欖球課程俾你哋嘅。係啦，咁希望大家都玩得開心啦，同埋可以喺今日識到新嘅朋友。第一個精英運動員嘅分享環節咧就正式開始㗎啦，唔知大家咧見唔見到我哋其實當中咧有位精英運動員咧已經係喺現場㗎啦。咁我咧就介紹佢先，就係我哋嘅全運男子七人欖球金牌功臣，香港七人欖球代表李卡杜 Kadu。俾啲熱烈嘅掌聲佢先啦 ！Hello Kadu。Hello， 大家好。Hello， 咁頭先咧我就話咧分享會咧，除咗有聽你嘅分享咧，仲有一個環節咧係俾大家贏小禮物嘅。係咩？係。唔係咩？大家冇留心聽我講啦。咁我將呢個環節交俾你好唔好啊？好。好，咁我哋聽清楚咧 Kadu 咧問嘅問題，咁大家咧可以鬥快舉手，咁咧就有機會贏禮物嘅。好啦，大家留心聽住啦。第一條問題係七人欖球每場比賽嘅時間係幾多分鐘？第一個答案係，有冇人舉手？一場比賽係有幾多分鐘？咦，有人舉手？有人舉手。後邊嗰位小朋友。1 hour 30 minutes。係錯嘅。七人欖球喎，七人欖球嘅節奏好快嘅喎。好快嘅。90分鐘。90分鐘都係爭啲嘅，可以再少啲。足球嘅項目，嗱，我哋而家講緊 Rugby 七人欖球嘅項目啊。我俾選擇題大家聽住，第一個答案係15分鐘，第二個答案係14分鐘。請問係邊一個 A 定 B？OK， 各位小女士。15分鐘。15分鐘係錯嘅，最後答案嗰個
14分鐘。即刻俾掌聲！係啦，嗱，大家而家知道咧，七人欖球咧，其實每場係打14分鐘啦，咁上下半場咧係各打7分鐘，咁所以咧都係嗱，大家好其實好易記㗎咋，七人欖球就係7分鐘上半場，係啦，同埋下半場係都係7分鐘。係啦，所以 total 係14分鐘嘅，我哋打一場比賽。OK， 唔緊要啊，仲有2條問題。問題2，聽住啦。今年2026年嘅 Hong Kong Sevens 會喺邊一個場館舉行？好多人舉手啊！呢條問題。我哋俾個新嘅同學答下先。啟德。啟德。ground。OK， 俾你正確啦，係啟德體育園場館。掌聲！係啦，今年嘅七人國際欖球賽呢，就會喺啟德嘅主場館舉行嘅。好，第3條問題，仲有機會。香港七人欖球最近全運會攞咗乜嘢成績？頭先我嘅 introduction 嘅時候呢，有介紹過嘅喎。我哋欖球隊啱啱喺全運會攞到乜嘢成績？係金銀定係銅呢？咦？有個係啦，妹妹係咪啊？係啦，阿比妹妹係啦。金牌。係啦，正確 ，well done。係啦，係金牌㗎。我哋呢，今年呢，男子七人欖球呢，就喺全運會度攞到一面金牌啦。咁呢，我都想問下 Kadu 啦，其實呢一面金牌呢，對你嚟講嘅意義係咩呢？因為我知決賽呢，其實非常緊湊，咁你哋對山東隊呢，其實本身就落後啦，但係最後嗰34秒啊，就靠住你達陣，然後呢，就攞到呢個歷史性嘅金牌。咁作為一個呢，其實 Kadu 呢都係參加過好多嘅國際賽事啦。咁佢又去過亞運啦，係2屆嘅亞運金牌嘅功臣啦。咁其實譬如可能參加其他嘅賽事，同呢一塊嘅全運會金牌，對於你嚟講呢，有冇啲咩特別嘅意義？有咩唔同之處呢？我諗今次嘅全運會係非常之特別嘅，對除咗我嚟講啦，同埋香港隊嚟講啦，始終我哋係隔咗好耐參加全運會啦。我諗對上一次可能係2012年嘅時候，13年嘅時候啦。咁係好開心嘅，因為呢，我哋從未試過喺全運會得到一面嘅金牌啦，而知道每次全運會每一隊嘅省隊呢都係非常之落力去打呢個比賽啦，因為勝出嘅隊伍呢係最大機會代表到國家隊去參加其他唔同嘅賽事啦。咁所以知道每隊嘅省隊都係好落力去比賽。咁同埋最特別之處係啱啱嘅全運會係喺香港舉行啦，所以我哋係有主場之利嘅，咁所以我哋係非常之開心可以喺全部嘅球迷啊、朋友啊、屋企人面前咧去打呢場比賽咯，同埋喺啟德嘅主場館嘅時候真係好興奮，因為我哋係冇諗過決賽嘅時候你哋好多人嚟支持我哋啦，而俾到一份力量我哋啦，去可以最尾我哋係由可能啱啱輸嘅狀態，最尾雖然唔係即係唔係因為我嘅達陣去贏出嘅比賽咧，係我哋成隊嘅 effort 去令到我哋去贏出嘅比賽咯。所以我覺得係好多謝我嘅隊友啦，同時就係雖然係我嘅達陣啦，但係我覺得成個 credit 係要俾翻我嘅隊友，因為係我哋一齊去爭取呢個分數翻嚟嘅，咁所以我好開心，所以我達陣之後呢，我係未試過好激動咁樣去表現自己，即係 celebrate 出嚟，因為真係我覺得係好重要咯。我覺得對香港隊嚟講。冇錯，頭先 Kadu 都 mention 過咧，其實咁欖球運動係一個 team sports 啦。雖然最後嗰個 try 咧係你做嘅，但係咧都係要 thanks to 就 whole team effort 咧去做到呢一個達陣啦，係要多謝成隊人嘅努力咧去贏呢一面嘅金牌啦。咁我知道 Kadu 咧你年紀都有翻咁上下啦，喺隊入面咧都係一個好有經驗嘅球員啦。咁但係我知道咧，無論係你年輕嘅時候，或者到而家有經驗嘅球員啦，成為咁其實你都係隊入邊一個好重要嘅橋梁啦。咁以前可能
差唔多10年前，可能訪問你嘅時候，可能你就會話我自己咧係華人球員同埋外國球員嘅橋梁。咁而家到你差唔多10年後，咁你成為一個有經驗嘅球員，就成為年輕球員同埋有經驗球員之間嘅橋梁啦。咁兩者有啲咩分別呢？你而家都會唔會同唔同到啲年輕嘅人去溝通咁樣？都盡量嘗試去同佢哋溝通嘅，因為始終張師嘅係真係特別啲啦，咁同埋我哋係有唔同嘅溝通方法嘅，咁嘗試去了解佢哋咯。咁我就係記得譬如我啱啱入隊嘅時候，我係最年輕嘅球員嘅時候啦，有好多嘅譬如打法啊，好多嘅問題都唔識啦。咁我記得最緊要嘅就係要去問咯，因為你唔清楚嘅時候，你冇得去靠估就係可以有啱嘅答案。我覺得你係最緊要問一啲年長嘅球員啦，或者我覺得佢哋係會好樂意去幫助啊，即係去解答你哋嘅問題咯。咁所以我覺得嗰陣時係即係唔識嘅話，同埋真係有好好啦。我有個師兄叫姚錦成啦，佢真係大師兄。係啦，咁佢依家就冇打波啦。咁就但係佢真係好樂意去幫助我哋啲年輕嘅球員。咁但係我會幫助佢啲乜嘢呢？會互相幫助，就係我嗰陣時嘅英文稍為好少少啦，而我哋對波嘅球員就好多都係嚟自唔同嘅國家嘅佢哋。咁就所以主要嘅語言唔係中文啦，係英文嘅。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好多譬如教練會用英文教我哋嘅時候，譬如阿成哥係可能唔係聽得好明嘅，我就係負責做嗰個翻譯員咯。咁就而佢有咩問題要問教練，就係我去幫佢翻譯啊。咁但係從而佢嘅問題我都會學到好多嘢咯。咁所以到依家我係最年長嘅球員嘅時候，我就好希望就係年輕嘅球員可以多啲問我嘅問題，去令到即係我有啲乜嘢可以喺場上面做好啲啊，或者喺場下邊嗰陣時，即係 off field 嗰陣時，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做，令到我哋自己喺嘅球員生涯裏邊可以做得更加好咯。咁你都一路咧成為隊入邊嘅橋梁啦，都係成為人哋嘅支援網絡啦。咁都好佩服咧，你一路都好願意做呢一個角色啦。咁嚟緊呢，頭先我哋都有講過咧，4月尾就係七欖啦，就係七人欖球賽啦。咁呢一個年度嘅體壇盛事，其實對你嚟講，每一年都係咁樣參加㗎啦。今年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一啲嘅期望呢？今年係好特別嘅一年啦，因為係我哋香港七人欖球舉行第50週年啦。咁我會最期待係着嗰件最特別嘅球衣啦。大家可以喺你哋嘅左手邊就望到呢一件係我哋嚟緊今年嘅主場嘅衣。咁就係以往好特別，因為今年我諗係有少少復刻版啦，係有 collar 嘅。咁就我哋以往嘅比賽嘅 jersey 都係冇乜嘅，咁所以係比較上係時尚啲咯，我覺得。有冇得賣嘅咧呢件衫？有喺我哋嘅官方網頁有得賣，請大家多多支持。唔係，係啦，但係除咗球衣之外啦，其實我每年最期待嘅就係喺香港度比賽啦，因為始終都係喺即係有屋企人啊，同埋球迷面前去比賽嘅時候呢，係特別興奮嘅，同埋嚟緊係我哋第3屆嘅Melrose Cup 啊，係我哋嘅。咁我哋對上2屆都係贏得呢一個賽事啦，好希望今年第3次成為3連霸啦喺個賽事裏邊。咁所以最期待就係50週年啦，同埋第2就係呢個 Melrose Cup 咯。咁你打咗 rugby 咁耐呢，其實有冇啲咩嘢咧令你一路堅持喺呢個路上？頭先你都 mention 過，即係阿成哥啦、姚錦成啦，而家都冇打欖球噶啦。咁你都基本上即係有翻咁上下年資啦。你而家一路繼續打欖球，其實係用乜嘢去即係俾你自己堅持落去嘅呢？其實係我諗我係本身好熱愛呢一個運動啦。咁同埋係咯，就係我諗。太熱愛嘅時候，你就有時去到，就算你咩年紀，你都係唔想放棄。所以你見到有好多其他運動嘅運動員，佢都繼續去努力，繼續去打拼。因為首先熱愛呢個運動，同埋你好想爭取一啲你係未達到嘅成績咯。咁對我嚟講，譬如我已經係參加過3次嘅
奧運嘅資格賽啦。咁係我哋3次去到決賽都係由領先去到最尾俾人反超前而輸咗場比賽，而冇得去入奧運啦。咁對我哋嚟講係每次都係一個痛苦嘅經歷嘅。咁但係就唔代表你應該要放棄咯。咁當然啦，年紀係一定嘅factor 啦，咁但係我會覺得，只要你有能力或者你可以去繼續去 perform 嘅時候，你會想繼續去試，究竟我下一次嘅亞運啊，下一次嘅 Olympic qualifier，我哋可唔可以係成功咯？而我覺得作為小朋友嘅你哋係有興趣嘅話，其實你係應該要堅持喺嗰一樣嘅興趣裏邊咯。可能你會遇到挫敗，係一定有嘅，咁但係你可唔可以繼續去堅持呢一個 passion 啦？咁咧，你每次可能有少少嘅進步嘅時候咧，就會知道啊，我當初冇放棄係啱嘅。咁佢都頭先都講啦，即係佢經歷咗好多困難，但係佢都繼續咧去堅持喺呢個運動嘅路上咧去繼續努力啦。咁最後咧，我都想你俾一啲嘅建議或者係一啲嘅一啲嘅鼓勵嘅説話啦，俾在場嘅同學仔啦。我哋呢條問題啦 ，Let's do this one in English. Lastly, to everyone here with goals to achieve, what encouragement and advice do you have for them? For me is be persistent in what you do. Just be passionate in what you want to do in the future. So if you have a favorite sport, not just sport, but anything outside sport which you really want to achieve, I feel you should stick to it. And even though if a little failure, just stick to it, because eventually you'll be succeed one day. 咁頭先Kadu咧都話，如果你真係好熱愛一件事，唔一定係運動嘅，可能係一件事嘅，只要你堅持，就算咧中間咧經歷咗幾多困難同埋挫折咧，你都會有成功嘅一日嘅。咁我哋咧呢個時候都再一次多謝Kadu嘅分享。Thank you。咁我哋都俾啲掌聲Kadu咧，希望咧在座各位咧都喺呢個分享入邊咧有啲得着。咁我哋咧轉頭咧都會有另一位嘅精英運動員分享，咁到時咧同大家再見面。Thank you。Testing。Hello， 咁我哋咧運動員分享會咧，雖然1點鐘先開始啊，咁但係咧頭先。係咧，可以俾大家體驗呢一項運動究竟係點玩呢？頭先咧我哋就講咗咧，嗱欖球比賽咧就上下半場都係7分鐘啦，全場14分鐘啦。咁但係欖球一啲嘅基本技巧又係點嘅咧？我哋而家係會做啲咩㗎？Kadu？啱啱我據了解係要去跨過呢啲好細嘅欄啦，然之後一個 S 型咁樣兜過一個色碟啦，然後就將啲波去傳俾我嘅隊友咯。係咪都係一個好複雜嘅 exercise？ 定係平時練波都係咁樣㗎啦？平時呢頭兩個 X 係我哋嘅熱身運動嚟嘅，熱身活動嚟嘅，咁就係令到你可以 prepare 可以有更加快嘅跑動咯。之後好，咁有冇啲咩嘅巧妙要留意嘅呢？最緊要快咯，但係唔好急。好，最緊要快，唔好急。咁我哋咧數3、2、1咧，佢哋就開始示範啦。
3、2、1，咦，好似要快啲喎！你平時熱身都咁慢嘅咩？Kadu？好，我哋傳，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執喺地下面嘅欖球咧，咁我哋跟住就試下咧，將佢拋入個窿入邊嘅。好，呢個係一個熱身嘅環節啫，我哋不如嚟多一次啊！嗱，我想問下，其實做呢啲通常咧係個時間要幾耐完成嘅咧，先係一個 standard 嘅標準咧？哇！我諗under 20秒啦，可能係咪啊？我諗小朋友嚟講 under 1分鐘咧已經係非常之好噶啦。標準咧就係 under 20秒嘅，我哋睇下有冇工作人員可以幫我哋計一計時。我見到有位朋友好似係啦，我哋計一計時，咁我哋睇下咧一個職業嘅運動欖球嘅欖球運動員咧，究竟係要幾耐先至可以完成呢個 exercise 啊？好，我哋數3、2、1開始啊！3、2、1，好，呢個係佢應該係最高速。平時練波就係用呢一個咧嚟做熱身㗎啦。好，咦，有啲障礙喎。OK， 10秒23，哇，20秒都唔使喎。啱啱好10秒。啱啱好10秒。好，我睇都可以睇下咧，現場有冇嘅小朋友咧，或者一啲嘅觀眾咧，或者係大朋友、小朋友、大朋友咧，都可以入嚟咧，我哋呢一個欖球嘅booth 入邊咧試下，可以咧嘗試下呢一個嘅 exercise。咁我哋咧而家呢一刻啊，我哋仲有我哋香港男子七人欖球代表李卡度咧喺度咧，可以指導下大家嘅。咦，我哋有一位小朋友，我哋有位小朋友咧想試喎。你係邊？係咪你先啊？You wanna try? Okay. What's your name? Love deep. Love deep. Yeah, love deep. Okay, love deep. What's your target time to finish it? 30 seconds. 30 seconds. Okay, 佢嘅目標咧係30秒之內完成。好，咁我哋日劇都指導一下佢先。OK， 咁我哋 ready 咧，我哋就一齊數3、2、1開始，我哋會有工作人員幫你咧去計時嘅。OK，ready？ 3、2、1。OK， 好快喎，佢都。OK， 係啦 ，passable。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再將呢啲波咧去擺入去咧個剪板嘅窿窿入邊。OK， 好，我哋仲有時間，OK，20 seconds， 哇，都好快喎，係頭先 Kadu 俾嘅一個 standard 嘅時間嚟嘅喎。我哋仲有冇大朋友？咦，有位大朋友想試喎，小朋友定大朋友先？好，我哋呢位小朋友先。好，跟住 Kadu 哥哥咧就教一教小朋友究竟係點樣去做呢一個嘅練習啊嚇。好，我幫你。好，我哋幫佢拎住張卡先。OK， 明白。好，我哋準備好咧，我哋就開始計時啦。OK， 3、2、1 ，Go！ 哇，好快喎，好敏捷喎呢位小朋友。OK，pass 喎，係啦。哇，好快喎！哇，只係13秒啫喎！哇，做得好好啊，真。Kadu 哥哥都係只係快你3秒咋，好有 potential 做呢個欖球運動員啊！非常之有 potential， 好有潛力啊！呢個好，跟住我哋有位大朋友、小朋友咧都可以落嚟我哋呢個運動攤位嗰度試㗎嚇。咁呢位大朋友相信都應該好熟悉㗎啦。花嗰啲泥，然之後兜過啲色點，然之後傳個波俾我，跟住將呢4個波傳到呢個。係啦，咁你 ready， 我幫你計時啊！你要拎住個波先，係啦，要傳波俾阿 Kadu 嘅。OK， 3、2、1 ，Go！
OK， 可以快多少少？OK， 哇！加速加速。OK， 準程度非常高啊嚇！哇，12秒！大朋友咧，我都想問下 Kadu 咧，譬如我真係好大個啦，而家先至想開始打欖球，係可以咁樣做嘅咧？係可以嘅，因為除咗 contact 嘅欖球之外呢，其實我哋欖球都分有 tag 同埋 touch rugby 咯。咁所以譬如大個啲嘅朋友都想接觸欖球嘅話，我會建議可能打下啲非碰撞式嘅欖球呢，去接觸欖球之餘呢，但係又減少嘅碰撞性咯。所以其實係無論咩歲數咧，都可以接觸呢一個欖球嘅運動嘅。好，我哋仲有冇朋友咧想試？我哋咧而家有運動員咧可以親身喺現場咧指導下大家㗎。咦？呢位小朋友係咪都想試下啊？好，過嚟過嚟。OK。咁頭先 Kadu 咧都有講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平時練習嘅一啲熱身嘅運動嚟嘅。好，準備好未？我哋準備好啦，我哋數3、2、1先開始。OK， 3、2、1，開始！哇，好快喎！係啦，兜過去，兜過去，兜過，係啦，跟住傳，係啦，跟住之後咧抌落嗰啲窿窿度，哇，準程度非常高，100啊 ！OK， 最後一個，哇！俾啲掌聲佢先，14秒，做得好好啊！果然有 Kadu指導咧，係唔同啲啊！好，我哋會唔會多一位嘅朋友咧嚟呢度想試一試咧？我哋睇下有冇啲大朋友、小朋友。趁住咧，我哋運動員仲喺度咧，可以指導一下大家，試下咧點樣去玩呢個欖球啊！好，最後機會啊！最後機會，有我哋香港七人欖球代表李卡度咧喺度指導大家。OK。OK， 已經開始咗啦。OK， 係啦，跟住咧就執起呢個欖球抌落去。OK。哇，爭少少，爭少少，再嚟，保重。OK，thank you，well done，做得好好啊，都係用咗20秒左右，都係一個 standard 嘅時間入面啊。咁我哋呢個攤位咧會一路開到咧今晚嘅6點鐘啦。咁歡迎咧咁多位嘅市民啦、大朋友、小朋友咧都可以落嚟呢度咧試下究竟咧欖球咧究竟係點樣玩嘅呢？一啲熱身嘅基本嘅技術。咁我哋咧轉頭再見。1點鐘咧我哋會有另一位嘅精英運動員分享嘅，咁大家咧記得唔好錯過啦。事不宜遲，介紹佢出嚟就係我哋香港賽馬會嘅正式騎師黃子宏 Alice， 歡迎。點解我要咁強調呢？因為佢啱啱畢業啦，成為正式嘅騎師，恭喜晒 ！Thank you，thank you。Alice， 大家你好啊！咁咧，不如都同現場嘅觀眾啦，我哋玩啲遊戲，我哋大家咧都會有機會贏禮物嘅。我哋交呢個環節俾你先啦。好啊。好，第一條問題係香港見習騎師學校要年滿幾多歲先可以入得呢？香港見習騎師學校咧要年滿幾多歲先入得呢？有冇人知道？咦，中間位婆婆知道喎，我哋係啦呢度。好似12歲啊，爭少少，爭少少，15歲。係啱啦，啱啦。
啱啦！哇，好犀利啊，婆婆！恭喜晒我哋俾份小禮物婆婆先。15歲嘅係香港見習騎師學校咧，係年滿15歲咧就入得㗎啦。第二題問題 ，Alice 交俾你。好，第二條問題，香港見習騎師學校喺香港嘅邊一區呢？香港見習騎師學校喺邊一區呢？有冇現場嘅觀眾？係啦，嗰位。屯門。屯門唔係喎，會唔會有第二個區域啊？諗一諗。薄扶林。都唔係，但係咧，我知道呢兩個區咧都有見習騎師學校嘅。但係呢一個嘅 standard answer 咧，我多個區，俾多次機會你。有冇提示啊？有冇提示啊 ，Alice？星期日賽馬嘅地方，知唔知邊度？沙田。係啦，醒目，啱咗啦，就係沙田區，我哋送位小禮物先。好，第三條問題。好，第三條問題，今年7人欖球賽會係邊3日舉行呢？今年嘅7人欖球賽會邊3日舉行啊？7人欖球賽，我哋每年嘅一個國際盛事啊，會喺啟德主場館舉行嘅。17, 18, 19。啱啦。OK。啱咗，好，我哋都送一個禮物俾呢一位嘅小妹妹先。好，咁我哋咧跟住落嚟都同 Alice 傾下偈啊。頭先咧都有提過咧，恭喜晒你成為一個正式嘅騎師啊！但係唔知有冇人知道其實 Alice 細個時候咧係曾經係香港嘅跆拳道代表嚟嘅喎。咁咧佢係代表過跆拳道運動咧去出戰啦，仲要嗰陣咧係去到世界賽嘅16強喎，係咪啊 Alice？係啊。咁可唔可以講下個轉變點解會由呢個跆拳道運動員成為一個騎師呢？咁其實同埋當中兩個運動有啲咩共通點同埋不同之處啊？我細個都有學馬術嘅，咁當細個學嗰陣時都有興趣啦，咁當中見到個機會啦，咁夠年紀嘅時候就去考呢個見習騎師學校啦。咁我覺得兩樣運動咧都係以運動員嘅身份啦，都係要堅持好重要啦。咁同埋不斷去做重複嘅嘢，不斷去練習啦。咁一步一步咁樣去進步自己啦。咁由呢個見習騎師去到而家成為正式騎師，當中有冇啲咩困難？有個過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因為頭先聽你講都一件係非常唔容易嘅事嚟嘅喎。我諗騎師個職業可能要唔係正喺騎馬方面啦，可能英文啊要同啲外國人溝通啊，你要控制自己嘅體重啊，要 manage 自己嘅身體啊，咁各方面你都要去慢慢去學咯。咁所以要好多元化嘅呢樣嘢。呢個過程你用咗幾耐呢？由見習成為正式畢業騎師？大概都用咗8年嘅時間。咁8年入邊有冇一件你覺得最難嘅事？即係可能係會唔會8年中間你都有諗過放棄，然後但係最後都繼續咁樣咯？我諗每一個 stage 都唔容易去經歷嘅。咁如果你講一個好難嘅經歷，就可能係喺外國嗰陣時咧。咁一個人喺嗰度喺外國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啊，唔同好多 challenge 啊，咁都要去諗方法去解決點樣行落去。咁你嗰陣係點樣去行落去？點樣解決呢？身邊有冇啲人幫咗你呢？見習騎師學校咁都好有好多support 嘅，一定喺背後。咁佢例如可能嗰陣時好多race 嘅 term 都唔識。好難同外國嘅練馬師去溝通嘅時候，咁亦都安排咗好多英語嘅幫助啦。咁榜上面都有安排咗營養師啊，各方面嘅嘢去配合啦。咁每一步都好 focus 去面對。我諗咧，大家咧會少機會接觸騎師呢一項嘅職業啦。Alice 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啲咧？其實你每日日常嗰個 routine 咧，嗰個習慣係點樣嘅咧？其實我哋嘅習慣都好規律嘅。每日
3點零4點就起身去做一個晨課啦，幫啲馬去操啦，去增加佢哋每日嘅 fitness 啦。咁之後可能中間有啲休息，晏晝就會上一堂啦，同埋做下啲體能訓練去練翻自己嘅人啦。哇！每日其實3點幾就起身，跟住一路有唔同嘅訓練啦。咁你平時係即係9點幾就應該要休息㗎啦喎。係啊，咁我哋嘅生活都係好規律性嘅，咁9點幾就入睡，咁每日都係做緊重複嘅嘢。咁我諗咧，可能在場好多朋友咧，哇會唔會就覺得哦，咁譬如做騎師咁規律，又要咁早睡早起啦，會唔會都可能冇咗一啲嘅即係社交生活，或者冇咗一啲自己嘅時間？即係你自己係點樣睇呢一方面呢？咁其實我覺得運動員就係咁咯，咁可能其實唔係淨係騎師呢個職業係咁。我諗香港而家好多好精英嘅運動員都係做緊同一樣嘢，但係呢樣嘢係開心嘅時候，其實就唔會覺得好辛苦啦。即係你其實只要做緊自己中意嘅嘢呢，其實就算咧係要早睡早起，或者係點樣去過呢啲生活，都唔會覺得好辛苦啊。咁最後呢，你有冇啲説話呢可以俾大家，即係一啲呢鼓勵佢哋嘅説話啦？如果佢哋都想呢去追夢嘅時候呢，佢哋有啲咩嘅説話你想同佢哋分享？我諗揾一樣自己好中意去做，就唔好放棄啦 ，keep 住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就成唔成功未必知，但係嘗試過就唔會後悔。即係揾到自己一件好中意做嘅事啦。雖然就算唔成功，只要嘗試過呢，就唔會後悔㗎啦。多謝 Alice 嘅分享，非常呢一個好好嘅重要嘅得着啊！咁跟住落嚟呢，我哋會同 Alice 一齊去到呢賽馬會嗰個攤位嗰度呢，我哋體驗一下呢，究竟呢馬會嗰邊呢就有啲咩嘅遊戲體驗。咁如果有興趣嘅市民呢，都可以同我哋去到 booth 嗰邊呢，咁我哋可以睇下 Alice 嘅一啲嘅示範。Thank you。咁我哋而家咧都會同 Alice 咧去到馬會呢一個攤位度咧，都去體驗下咧，究竟呢一個嘅攤位有啲乜嘢嘅遊戲呢？咦，頭先咧都聽 Alice 講咧，其實你細個除咗玩呢個跆拳道之外咧，你係有玩過欖球嘅喎，係咪啊？係啊，我有2年嘅暑假興趣班都學過欖球㗎都。而家仲記唔記得欖球係點樣玩嘅？唔太記得，但係有少少印象嘅都。咁就啱啦，因為而家呢一個嘅運動體驗咧，應該係一個欖球嘅運動體驗嚟㗎喎，可以幫你 recall 翻呢你一啲嘅兒時嘅回憶。好，咁我哋咧去到攤位呢一度先。好，咁呢度有個大熒幕啦，咁陣間 Alice 咧就要係左右移動咧去避開一啲嘅障礙物，同時咧佢都要接到咧跌落嚟嘅金嘅。咁我哋望一望呢個教學先，希望佢記得咧佢細個學過欖球。跟住咧，我哋呢一度咧，仲有我哋馬會嘅吉祥物喺度咧，為 Alice 打氣啊！咁最後仲要做一個達陣嘅動作喎，相信咧，我諗對 Alice 嚟講應該唔會太難嘅。好，開始。好，我哋左右移動，避開。咦，要早啲避喎。好 ，OK， 係啦，要食嗰啲嘅金圈，跟住避開。好，去到達陣嘅時候呢，我哋就要跳起啊，跳起。跟住我哋就達陣。好，時間呢係30秒7㗎。
望一望成績先，係啦，個分數都相當唔錯啊，有4377分啊！好，跟住呢，我哋玩完之後呢，我哋都會有一個拍照嘅時間。咁大家呢陣間有興趣呢，都可以落到嚟中庭呢個位置呢，去體驗一下。跟住呢，仲可以呢即場呢 scan 呢個 QR code 呢去 download 翻張相嘅。咁當然呢，馬會呢個嘅攤位呢，隔離呢都有一個係扭氣球嘅一啲嘅活動咧，可以俾大家參與。好，咁我哋都問下 Alice 咧，話頭先係咪都記起翻你以前細個咧打欖球嘅回憶啊？係啊係啊，咁模擬到欖球呢樣嘢咯，咁都相當有趣嘅成件事。難唔難咧？都一開始都見你要啲時間 warm up 喎。一開始 detect 嗰陣時有啲難嘅，但係熟咗之後都 OK 嘅，係。有冇少少 tips 俾想玩嘅一啲觀眾朋友啊？陣間佢個 sensor 咧要大動作啲，咁就 scan 會容易啲 feel 到你係真係轉到咯。好，咁即係陣間上嚟體驗嘅朋友咧，記得大動作啲，真係咧好似覺得自己係打緊欖球咁，跟住最後咧就跳起擺個欖球咧去嗰度，然後咧就影張相留念。Thank you Alice， 拜晒。咁我哋咧轉頭咧2點半左右咧都會有另一位嘅精英運動員同我哋分享嘅。咁如果咧而家都想同 Alice 交流下咧，都可以喺攤位咧同佢咧可以影張嘅合照。大家咧都可以落嚟支持下咧我哋呢一位嘅年輕騎師啊！咁頭先都講過咧，我哋咧呢一個環節咧，我哋邀請到一位劍擊嘅運動員咧，同我哋分享。咁不如我哋俾啲掌聲先。我哋劍擊界嘅大師兄羅浩天 ，Hello 阿天。咁我哋咧傾偈之前咧，不如我都知你準備咗個小遊戲同啲小朋友玩喎。咁我就交個時間俾你。咁答中咧係有呢個小禮物嘅喎。咁大家咧聽清楚啦。好，第一問題，大家知劍擊有邊3種劍咧？綠色衫位係啦，小朋友舉手舉得好快啊！花劍、佩劍、重劍。哇，好犀利！俾啲掌聲呢位小朋友先。好，跟住第2條就係喺佩劍入邊咧，即係我哋唔計時嘅，因為所以去到幾多分就會贏咗嗰場比賽咧。哇！呢個妹妹都好快。OK， 妹妹腰上面。係咪問幾多分？即係攞到幾多分？5分或者10分。爭少少。俾多次機會你。5分或者同埋最後幾多分？10分。10幾分咧？嗱，10幾分嘅，俾少少 tips 你。有冇其他小朋友想試下？好，咦？呢度有2位小朋友，呢個舉到好直嘅隻手，15分。係啦，5分或者15分，我哋就贏咗嗰場比賽。冇錯啦，犀利！好，最後一題問題啦，就係今年嘅7人欖球啊，會喺邊3日舉行呢？有冇人知呢？係啦，後面嗰位小朋友舉手先嘅。4月17至19。啱啦，犀利！好犀利喎，係啦，今年嘅國際7人欖球賽咧，會喺4月17至到19咧喺啟德嘅主場館舉行㗎。咁啊好啦，遊戲啊玩完啦，咁啊係時候同阿天傾下偈啦。
咁我知道咧，阿天咧其實係我哋劍擊界嘅大師兄啦。咁啱啱全運會之後咧，都係你都有講咧話係最後一次參加大型運動會啦。可唔可以講下咧，我點解會有呢個決定啦？同埋咧之後有啲咩計劃咧？因為其實我打咗劍擊都玩咗好耐，玩咗由小學3年班開始玩，即係我今年都33歲啊，所以都玩咗好耐啦。有冇20年啊？都有20年。20年啦20年。20年都玩咗劍擊20年啦，所以今次定咗喺全運會做我最後一個比賽。點解會咁定呢？就係因為一嚟今年全運會就好特別，就係喺香港我哋啟德對主場打啦，所以都想喺自己嘅屋企比賽做一個完結啦，所以想咁，所以就作為一個最後嘅比賽啦喺全運會。跟住嚟緊都係轉型，而家慢慢開始轉型做即係陪啲師弟進步啊，或者同埋做教練咁咯。咁以呢個全運會作為你可能職業生涯嘅一個總結，你自己覺得即係算唔算係一個圓滿嘅總結呢？我覺得係圓滿嘅，圓滿，因為喺香港比賽個感覺太特別啦。因為喺平時好多時我哋比賽一係歐洲為主，或者喺其他比賽好少喺香港真係喺自己比賽，喺自己地方打個比賽，所以係我都記得嗰陣時比賽就好多香港市民一齊睇比賽啦，即係一個支持聲啊，即係加油啊，即係好入心啊！即係你平時出邊唔會聽到呢啲嘢，所以喺香港嗰陣時比賽係好難忘，所以好好嘅感覺喺香港比賽做完結。咁你頭先都有講過咧，即係出戰完全運會之後咧，都會慢慢轉一個角色啊。其實點解會有呢個決定嘅？因為其實運動其實都係一個好簡單，即係一個傳承嘅事嚟嘅。即係譬如我細個入隊嗰陣時，我都係最細個，跟住就有啲師兄帶住我，即係出去比賽啊，即係慢慢幫我進步啊。即係去到而家到我呢刻啦，我就而家喺隊入邊係最大嗰個啦，所以我就變翻做以前師兄做個角色，就而家到我做一個師兄要做嘅角色，就幫啲細個慢慢又開始接上嚟，就大家去繼續去延續我哋呢個運動嘅生命咁咯。咁你由譬如啱啱開始打劍啦，到而家係隊入邊最有經驗嘅，即係一個運動員啦。咁到大師兄，跟住然後再轉呢個身份啊，你自己點樣去即係去適應呢一個身份嘅轉變，或者係身邊嘅隊友點樣去幫你做呢件事嘅？都係其實大家都好支持大家嘅。其實我哋成個劍擊嘅隊入邊，大家都成個家人咁樣。跟住出去比賽，我哋一齊出 trip 啊，出外地一齊比賽。跟住本地練習嘅時候又一齊圍住喺個劍館度一齊練習咧。其實係大家個 connection 啊，個 bonding 係好強嘅。所以而家慢慢開始我轉型啦，就係大家都知道其實每個運動員都會經歷呢個時間，即係大家都會知道，即係嚟緊有機會佢哋去到差唔多年紀，差唔多佢哋大家都會做到呢樣嘢嘅時候，大家就會互相知道師兄又退啦，我哋開始慢慢要接上去啦，慢慢我哋就係慢慢去互相大家進步，我又開始向教練方向發展，佢哋繼續向運動員方向發展咁咯。咁喺呢個適應期入邊咧，有冇一啲覺得最唔適應嘅事咧？即係或者係最難適應嘅一啲事咧？而家最難適應其實基本上就係以前基本上每一個月咧，我哋都會一定飛出去比賽嘅，即係點都好少留喺香港。跟住而家係就留喺香港咯，就係個感覺就係好唔慣，突然間又喺香港，即係同埋有時佢哋飛咗比賽咧，就可能少咗好多人喺劍擊館咧，就比較冷清少少。跟住因為佢哋飛晒比賽嘛，即係呢個就係比較唔慣嘅地方咯。但係其實慢慢而家都開始感覺慢慢慣緊咯。我知道咧，你其實頭先都有講咧，話差唔多20年啦打劍嘅生涯。我諗大家都會想知道咧，其實你最難忘嘅一個時刻係幾時咧？即係或者係最難忘一個比賽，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最難忘比賽可能即係我第一次即係可能代表香港打成年嘅世界錦標賽，應該係最難忘。點解咁講咧？因為一開頭我未出去代表香港嘅時候，淨係香港打咧，就即係叫做未見過呢個世界啊嘛。一出去一真係打世界錦標賽嘅時候，哇！見到世界真係好大，即係見到好多即係以前喺細個淨係上網睇到嘅世界級嘅劍手，突然間去到世界賽就見到佢一齊喺同場一齊比賽，跟住嗰個感覺係
原來我都同到佢哋一齊一齊喺個場度比賽喎，即係好似近咗啊！即係同世界嘅距離，所以呢個所以第一次去打世界賽呢個感覺係最強烈咯。希望咧你之後做教練咧，慢慢一步一步上去嘅時候咧，又可以同翻你以前嘅隊友啦一齊再出去比賽啦，咁啊唔會咧係剩翻你一個喺劍館咧，又可以咧再次感受呢啲世界級嘅賽事啦。咁最後啦，如果呢度在座咧，可能有小朋友希望可能喺運動方面發展啦，你有啲咩建議咧，或者鼓勵説話俾佢哋咧，一直堅持落去？可能因為有好多人，譬如開始接觸一個運動，但係未必咧可以好似你咁堅持20年去做同一件事。咁你有啲咩鼓勵嘅説話俾佢哋咧？其實首先咧，即係每個人個興趣都未必一樣嘅，但係咧自己揾到自己最中意玩嗰樣嘢先啦，即係慢慢叫做細個培養個興趣。如果你冇嗰樣嘢，你本身你唔中意咧，其實你好難叫做堅持到咁耐。即係叫做我玩到咁耐係真係因為開頭真係好中意玩呢樣運動，即係叫做好彩地細個已經揾到好自己中意玩嘅嘢，跟住就一路玩到。所以變相大家如果真係即係你年紀細嘅就可以叫做接觸多啲唔同嘅運動，睇下自己真係有啲咩興趣或者真係中意玩啲咩，就開始一玩呢，你就自然其實好自然嘅，你中意一樣嘢你就自然去肯付出你嘅時間去付出你嘅精力去玩嗰樣嘢咯。所以呢個就係即係堅持嘅嘢咯。最緊要咧係揾到自己咧，即係有熱情啦，中意做嘅事咧，咁你就可以一直堅持落去啦。咁多謝晒咧阿天嘅分享，唔該晒你。咁樣咧，阿天哥哥咧都會去到劍擊嗰個攤位嗰度咧，為大家示範咧，究竟咧係點樣去玩，或者點樣去握劍咧，點樣去呢個命中目標嘅喎。咁咧，如果有興趣嘅小朋友咧，都可以同我哋一齊過去劍擊攤位嗰度咧，睇下天哥哥咧示範先。Thank you，阿天，咁我哋一齊過去啦。有呢樣興趣嘅大朋友同小朋友咧，而家都可以去到劍擊攤位嗰度咧，咁我哋都可以睇下我哋佩劍運動員，我哋佩劍嘅大師兄羅浩天，咁佢咧將會咧喺呢個攤位度咧體驗同埋示範。咁呢個攤位咧，我哋有2個嘅項目㗎喎。當然咧，仲有我哋賽馬會嘅吉祥物咧，都喺呢個攤位度。陣間咧，小朋友咧可以同佢一齊影相啊！好，咁我哋咧喺示範之前呢，阿天哥哥咧都同大家介紹下佩劍咧，不如講少少規例啊！佩劍嘅規則係點樣㗎？佩劍咧就啱啱有講分數就15分啦，或者5分啦。小組賽嘅時候係我哋得分嘅位置咧就係上半身嘅，即係其實成把劍咧都係我哋接觸位嚟嘅，即係成把劍任何一個地方掂到對手嘅上半身都會即係裁判亦都會着燈嘅。至於得唔得分咧？我哋有個進攻權嘅嘢嘅，即係呢個就即係簡單啲講就係進攻，邊個進攻就有優先權啦。就算同時打中就有進攻權，嗰個就會得分㗎啦。首先呢，就要攞到進攻權啦，然後呢，就係朝中腰以上嘅位置。好，咁我哋平時呢，係咪？我想問下你哋劍擊運動員係咪都係做呢啲做練習係熱身嚟嘅呢？其實咧呢啲板咧就其實花劍重劍會比較多，因為你點樣講咧？因為花劍重劍咧佢哋都要吉為主嘅，即係佢哋個接觸點就係劍尖個劍頭，所以咧練呢啲咧就可以練佢哋劍尖嘅準程度，即係但係相反我哋佩劍其實我哋唔需要做呢樣嘢嘅，因為咧我哋佩劍咧啱啱講過我哋成把劍我哋可以劈可以刺嘅，所以我哋唔需要
去個劍尖個細緻度唔需要咁大，即係唔需要瞄住一個點去刺嘅，即係我哋叫做大動作少少，或者我哋人其實都會有分，所以我哋就好少會做呢啲嘅練習㗎，呢啲就係花重做嘅。但係如果要你而家咁樣試下做，會唔會有難度啊？可以試下嘅，因為運動員都係中意挑戰，不過應該有難度，係試下。好，咁我哋咧睇下阿天咧示範下，因為咧呢個都係平時頭先佢提過啦，係花劍同埋重劍咧通常會做嘅練習，因為配劍咧其實佢成把劍都可以得分，可以劈啦，就唔一定咧要用劍尖去刺中嘅。咁呢一個係我哋係咪計時嘅？咁我哋呢個就係計時啦，咁我哋咧着燈咧就要吉落去嗰個紅色點嘅位置嘅。好，咁我哋開始㗎啦。OK 喎，個反應時間嘅其實係0.56秒，係都算快嘅。嗱，工作人員好 OK， 我哋試多次。嗱，運動員中意挑戰嘅嘛，我哋試下可唔可以0.5秒內？加油 ！OK， 咦？唔係，因為我知道係第一下嘅時候呢，係 miss 咗，唔緊要唔緊要。你會唔會想再挑戰多一次啊？挑戰多次，挑戰多次。好，挑戰多次，挑戰多次。嗱，運動員係中意挑戰嘅。呢個呢，就唔係佢平時擅長嘅一個練習嚟㗎。OK， 0.58都 OK 嘅，都 OK。我哋現場嘅觀眾俾啲掌聲啊，天先啦！可唔可以都同大家分享下有冇啲咩巧妙嘅呢？其實做呢一個練習。其實首先要集中先咯，即係你要望住幾時着燈啊嘛，集中同埋都關控制個劍，即係雖然我話我哋配劍唔需要劍尖咧，但係我哋其實都要控制到把劍噶嘛，即係你都要控制，你知道個劍尖喺邊度嘅時候就會比較當你望到即係加埋你反應，你就再吉落去咯，即係個係啊。同埋咧都係練習嘅成果啦，唔該晒天為我哋示範。咁我見到咧現場都有好多小朋友，如果你哋都想咧同阿天哥哥咧交流下咧，都歡迎你哋入到嚟咧，可以同天哥哥咧去交流下，或者咧係天哥哥咧都可以喺你隔離咧指導下你去做呢一個嘅遊戲。咁因為呢一個嘅練習咧都好講求呢個反應啦，同埋敏捷度。咁與此同時咧，呢個攤位咧除咗有呢一個嘅反應練習之外咧，大家仲可以嚟到呢一度咧試着一個劍擊服咧去影相嘅，體驗下咧做劍擊運動員嘅感覺。咁都歡迎大家咧，歡迎喺樓上2樓、3樓嘅朋友仔呢，都可以落到嚟中庭呢個位置呢，去參與下我哋嘅攤位。咁現場啦，除咗劍擊嘅攤位之外呢，我哋仲有足球啦，有欖球啦，亦都有呢一啲賽馬會嘅攤位俾大家呢去做呢個運動體驗。俾啲掌聲呢位妹妹先。個反應時間都 OK 喎，有冇下一位朋友仔想試啊？我哋趁呢個機會咧，趁天哥哥仲喺度嘅時候，可以咧喺天哥哥嘅陪同同埋指導之下咧，我哋試下呢個練習啊。OK， 嗱，我哋着燈咧就吉落去，着紅燈中間係啦，吉落去。OK， 左上角。OK， 都係一個 good try 嚟嘅。好，中間係啦，中間。左下角。右下角。再嚟，係啦。
OK，跟住我哋不如揾多一位嘅小朋友，我哋咧都可以入去試下。係啦，去呢度。咁我哋咧見到咧個熒幕着紅燈嘅時候咧，就可以吉落去㗎啦。好，準備好啦。哇，反應好快喎。OK。哇，好快喎！個反應時間，係啊，差啲快過阿天哥哥。OK， 唔該晒 ，good job， 亦都唔該晒阿天，同我哋咧分享咧，同埋小朋友交流嘅。咁我都呼籲咧，現場咁多位嘅新界西嘅居民啦、屯門嘅居民啦，都可以落到嚟我哋中庭嘅位置咧，我哋繼續咧會有呢個攤位咧，係俾大家體驗嘅。咁而呢度嘅運動攤位咧，就會開放到咧6點鐘咧，咁大家咧可以咧嚟呢度咧去做一啲嘅運動體驗。Thank you。I think the program is really helping our students as a multicultural school to communicate. 放低手啦，放低袋啊！唔得好，慢慢行，慢慢行。3、2、1，跟翻上去咯喎，要嚟3。